今日嚟到屋企附近有間章魚燒嘅鋪頭，咁佢就嚟到大阪，咁可能唔食呢個章魚燒啊。咁但係一路都一係就食咗飯，一係就佢就好早收嘅，開11點到下晝7點。哦，I Insta mo arimasuよ。係，你哋可以有機會嚟揾呢一個鋪頭啦，喺 IG 嗰度，咁啊知道佢有整呢啲章魚燒咁樣。咁佢就有沙律醬啦、豉油啦、鹽啦、葱造醬同埋明太子。咁我今次佢知我想食豉油，咁我就俾咗個沙律醬溝豉油俾我咯。咁啱啱就一陣間就影低佢淋上去久違嘅呢個中學之後，再食呢個章魚燒喎。翻到嚟就送咗兩塊好似黃黃咁嘅嘢嘅脆餅，跟住咧佢呢個係醬油啦，呢邊係普通嘅沙律醬啦。我已經咬完之後已經有一粒章魚，呢度仲有一粒章魚，20蚊有幾多粒啊？廿蚊有9粒，哇！好似翻中學時代咁樣啊！以前咧喺惠康買嗰啲章魚燒或者出街食嗰啲咧，都會見到佢啲醬好多噶嘛。但係咧喺呢間食咧，佢就冇乜醬，但唔係話代表冇乜醬唔好啊。佢係唔係淨係俾啲醬冚住咗咯？你睇下佢呢度咧，佢啲酸薑咧加咗少少酸薑絲落去，撈埋少少醬落去咧，又唔會覺得話食得太膩嘅喎。因為咧喺我食嗰啲，我自己食開嗰啲啦，嗰啲醬咧就有啲多，冚晒個面度，放好多紫菜啊、綠魚碎咁樣噶嘛。你見呢度雖然冇乜嘢咧，但係食落又幾清新嘅喎，別有一番風味㗎。